關於知唔知道啊？不過我就好肚餓啊，你快啲寫，快啲落去食茶點啦！仲爭呢一張啫嘛，你係咪啊？我仲有2張喎。你仲有2張，你3張咩？係啊。幾時俾2張你啫嘛？唔係啊，梁漢輝嗰啲都要我處置啊。梁漢輝咩？咩人？你要幫你處置埋你嗰張啊？嚇？朱文浩就係做2張啫，知唔知道？唔使幫你漢輝做，知唔知道？你呢度改一改去啦，寫翻本書嘅內容講啲乜嘢啦，大約知唔知道啊？可唔可以講喺街邊執垃圾啊？你個故事講街邊執垃圾咩？唔咁咪係咯。因為咧，佢啲貓仔咧，佢一出世就喺街邊噶。咁你覺得點啊？覺得點啊？貓邊出世喺條街度，咁點樣啊？喺度執垃圾食。咁點啊？你覺得佢點啊？如果調翻轉啊，朱毛浩俾阿爸爸拋棄喺條街度，咁你會覺得點啊？咁啊，如果陳女士俾人哋就拋棄咁，你覺得會點？咁我會拉埋朱文浩一齊喺同一齊喺條街邊嗰度，唔係 Miss 正經㗎，你覺得點樣啊？我覺得你應該掉出門口。咁如果喺門口度啦，冇人理啦，咁你覺得點樣啊？好點樣啊？10分咩啊？10分很開心。我同爸爸講先，叫爸爸揾日帶你出街先。好可憐啊！好可憐啊！仲有啲乜嘢啊？冇人理佢喎，孤兒喎。唔係啊，佢係坐火車去一個街邊嘅。我唔理你，快啲做咗佢啊！仲有1張啊！要愛小鹿啊！3句內容啊！本書入邊講啲乜嘢啊？唔係啊，佢嗰本書揾唔翻啊！我唔理你，快啲同我做翻俾我。攞咗愛。咁你揾翻出嚟啦！揾翻出嚟啦！